我一直都覺得 New Westminster 係大溫其中一個被低估嘅城市，好多人咧都成日經過呢度，但係唔係真正了解呢個社區。咁咧，其實呢度有河畔啦、跑步徑啦，有 SkyTrain，有成熟嘅生活配套，同時咧保留咗好多自己獨特嘅城市特色。無論係返工通勤、放工散步，定係週末約朋友食飯咧，呢度步行都可以完成到嘅。而近年咧，越嚟越多買家咧開始將 New Westminster 放入考慮名單。今日就帶大家睇一個2房嘅單位。我哋而家即刻去。位於 New Westminster 2年樓齡嘅呢個 condo， 我哋一入去，經過玄關位呢，其實就係一個 U 型嘅廚房，而旁邊呢，就係一個好闊、四四方方嘅客廳同埋飯廳。如果有煮開餸呢，就會好鍾意呢一種好多 counter space 嘅 U 型廚房，因為煮嘢食呢，其實係最方便嘅。發展商呢，亦都有內置呢啲櫃桶俾大家擺放東西。呢個間隔好輕易可以放到飯台同埋梳化電視。而家我哋出去露台睇下，咁我哋而家咧就係10樓，望到河景啦，同埋少少 city 嘅景色。如果想搭 SkyTrain， 樓下就係 Columbia SkyTrain Station， 好方便噶。再翻入去睇下呢個客廳同埋飯廳先，其實連埋一齊咧，無論平時一家人食飯定朋友上嚟聚下咧，都會好舒服噶。緊接我哋睇下呢一個睡房先，其實可以做一個 guest bedroom 又得，或者做你自己嘅 office 都得。最後睇埋主人房，呢個主人房咧係一個套房，所以有自己獨立洗手間。我最中意呢間房咧就係佢個落地玻璃啦，你睇下個窗可以望翻出邊嘅景色，其實好舒服噶。由呢度望出去，我哋就見到我哋其實大概步行5分鐘到咧就可以去到 market 啊、food court 啊，好多唔同嘅餐廳。俾大家睇埋個衣櫃，雖然唔係 walk-in closet，但係都好大噶。呢個930尺嘅 unit 咧，其實擁有2個洗手間。第一個咧就係喺個 master bedroom 入邊，係一個 stand-up shower；而第二個咧就係出邊嘅 guest room。兩個咧都設有呢一個鏡嘅櫃，方便大家擺護膚品同埋化妝品。睇完單位入邊呢，我哋就睇呢個大廈嘅 amenity 先。首先呢個特大嘅 party room 呢，好方便大家可以搞百日宴啊、生日會啊，或者普通家庭聚會都 OK，因為已經有廳啦、焗爐啦、廚房啦同埋餐桌，連接住呢仲有呢個好大嘅 barbecue deck， 然後仲有一個小型嘅 playground。咁當然呢，唔少得有健身室啦，同埋會議室。我自己就好鍾意呢一片綠油油嘅草地，好方便小朋友可以跑嚟跑去。哇，好靚啊！等我試下呢度 SkyTrain 嘅冰酥先，而家即刻入去試下。估唔到 New Westminster 呢個 SkyTrain Station 有咁好味嘅芒果冰酥，我今個星期做 Open House，大家記得睇完嚟試下咯喎，拜拜。